我有一次喺呢家庭嗰個 coffee shop 裏面，聽見兩個僆仔，聽見兩個啱20歲、廿歲到嘅，喺兩個度吹㗎。我啊公司上個月派佢去日本，乜唔出奇咯。呢個又話我啱我上個月又去日本，唔知點撞到你嘅。喺度咁都吹㗎嘛！我心諗，即係好似炫耀自己去日本度做呢。其實咧，我好而係40年前我都去日本做生意。但係40年前日本都唔係咁咩啫。好難打入個市場。係啊。佢哋有一個仇視外人嘅心理，你感覺唔到㗎。佢其實保護得好犀利，係有仇視㗎。佢喺你面前咧裝模作樣做得好，打到高作音。但係心裏邊一套咯。外國人就係，外國人咧就表個面擺到出嚟，中意做